嗱，啱啱講完狗咧，後面有狗吠啊，大家聽唔聽到唔知，所以證明 HDB 係真係可以養狗嘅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蒂夫。我係大夫，咁今日咧就想問下史蒂夫一啲關於 HDB 嘅嘢啊。咁之前我都拍過唔少 HDB 嘅片啦，而你自己都係住喺 HDB 入邊噶嘛，係咪？咁就想問下一啲咧關於 HDB 嘅規矩嘅。HDB 嘅規矩係啦。咁究竟你知唔知喺 HDB 住咧，或者如果你係擁有一間 HDB 嘅話咧，究竟有咩規矩要守嘅咧？有咩規矩要守啊？咁以我所知咧，其實如果你係喺新加坡擁有一間 HDB 嘅話咧，應該咧就唔可以買私樓嘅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即係話如果你同政府買咗 HDB 嘅話，你係唔可以再買其他私人嘅樓宇嘅，譬如話 condo 嗰啲。冇錯，因為始終 HDB 咧係一個福利嘅政策喺新加坡。咁如果你有能力買到私樓嘅話咧，應該咧我諗就唔可以同時擁有 HDB 同埋呢個嘅私人樓嘅。所以就將呢個權利讓翻俾有需要嘅人啦。冇錯。咁除咗呢個之外，仲有冇其他你發現係一啲規矩係好嚴格嘅咧？好嚴格嘅規矩啊！俾我諗下先。我諗到個啦。因為我哋之前都係住 condo 噶嘛。冇錯。咁住 condo 嘅時候咧，你要做嘅嘢可能就係可能簽下合約啊，跟住其實理論上你已經搬得入去噶啦。跟住咧就係向一啲政府機構啊，同埋一啲公司申請啦，因為你搬咗屋噶嘛，咁你要換地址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同佢哋講翻地址啫，都係。但係喺 HDB 咧就有啲唔同啦。係點唔同法咧？HDB 咧我冇記錯咧係你要喺 HDB 個網咧申請嘅，咁就唔係我自己申請啦，咁就屋主幫你申請嘅。即係如果你入住嗰個 HDB 嘅話，仲要屋主幫你申請先可以入到去住嘅。冇錯啊，因為咧其實如果你轉嗰個地址嘅時候，即係假設你向公司申請轉地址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冇名喺個 HDB 度咧，佢咧係唔批嘅。你要向屋主申請呢個，即係好似居留權咁啦，喺 HDB 裏邊。咁呢樣嘢相比 condo 啊，真係有啲麻煩啦。冇錯啊，但係咧，我諗係政府為咗防止咧太多人住喺同一間屋啊。因為太多人住喺同一間屋咧，有啲唔好處噶嘛。即係可能係譬如 Covid 嘅時候啦，可能會好容易全部人感染晒啦，係咪？同埋可能衞生環境會惡劣啲，因為多人。明白。咁其實咧，除咗你啱先講嗰兩樣之外咧，我自己咧都有5個啊，喺網上面睇到比較有趣嘅規矩嘅。真係。係啦，睇下你知唔知先呢5個。哇！咁我都真係要洗耳恭聽喎。係啦，咁第一個咧就關於呢個寵物嘅。寵物。係啦，咁你知道大家通常都係養貓同狗噶嘛。咁你知唔知貓同狗咧喺 HDB 可唔可以養呢？我見到其實 HDB 都幾多人放狗嘅，咁我覺得應該係可以養寵物嘅。咁貓咧？貓應該都可以啩，因為都係寵物嘛。其實就唔得嘅。貓唔可以。其實貓係唔得嘅，但係狗就 OK。點解咧？我估可能係因為貓比較頑皮啲咯，狗比較易控制啊嘛，係嘛？其實我真係唔好清楚呢個政策嘅，因為我就係網上面見到咧，覺得好有趣，就係點解唔可以養貓嘅咧？但係可以養狗。係啊，都可以養狗，但係咧養狗咧只可以養一隻嘅啫。一隻。係啦，同埋咧養狗咧係要特別嘅品種啊，先可以養嘅。咁咧喺呢個 HDB 網站上面咧都可以睇到咧，邊一啲品種嘅狗可以養，邊啲係唔得嘅。所以大家養狗之前咧真係要小心咁 check 咗先啦。咁但係好有趣係咧，雖然話 HDB 就唔可以養貓啦，但係咧 HDB 樓下係非常之多貓嘅喎。真係唔係講笑。係咯，因為譬如喺我樓下咧，其實喺夜晚嘅時候咧，我真係會見到周圍都係貓。係啦。即係平時我打波嘅位置咧，都係一堆貓成日出門嘅。所以咧真係雖然話唔可以養貓，但係我覺得啲新加坡咧就好似一個貓嘅樂園咁咯。係啊，真係每一個 HDB 樓下都有好多貓嘅。同埋如果你見到嗰隻貓咧，左耳或者右耳咧係俾人剪咗嘅話咧，代表佢已經絕育咗噶啦。就係咁啦。咁我諗可能 HDB 唔俾人養貓，會唔會係因為驚嗰啲貓可能頑皮得就會周圍走去其他屋嗰度咧？咁我就唔係好清楚咯。大家如果知道嘅話咧，可以 comment 同我哋講啊。因為我都好想知道點解唔可以養貓，但係可以養狗嘅咧。其實咧，我冇記錯嘅話，香港嘅公屋啦，應該咧就貓狗都係要申請嘅。我就唔好記得啦。其實好似係唔俾添，我記得係唔俾嘅，但係應該咧申請咧應該都可以嘅。咁咧第二個規矩咧就係咧比較嚴格規矩啦，關於 HDB 嘅就係咧 HDB 咧係唔可以租出去做 Airbnb 嘅喎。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呢個現象就係咧，如果你喺 Airbnb 搜尋新加坡呢個地點咧，其實佢嘅數量咧係比其他國家或者係地方少好多嘅，即係相比香港都少好多嘅，因為咧。喺新加坡咧 ，HDB 係真係唔可以做 Airbnb 嘅。咁大家都知新加坡其實絕大多數嘅樓都係 HDB 嚟㗎啦。咁就大大咁限制咗呢個 HDB 嘅數量啦。通常我哋見到網上面新加坡 Airbnb 咧，通常都係啲私人樓宇嚟嘅，即係 condo 啊，或者係一啲 landed house 咁樣嘅。
你講下都真係喎。同埋可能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啱先提到啦，因為你每一次住 HDB 咧，你都係要向 HDB 申請咯。冇錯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短期旅客要租嘅話，咁就可能好麻煩。即係好多手續要搞，所以咧唔俾租呢個 HDB 去 Airbnb 咧，都我覺得係合理嘅。不過我諗咧，香港咧應該都係唔可以嘅。係香港其實都唔得嘅，因為香港嘅住屋需求已經係多到黐咗線啦嘛。係啦，連自己人都唔夠住。係咯，咁點會仲有一個空間可以租俾啲其他人咧？咁如果有空間嘅話，咁都攞咗俾香港人住啦。係啦。咁第三個就關於一啲 HDB 晾衫嘅嘢嘅。係啦。咁你知唔知如果喺 HDB 晾衫咧，有咩規矩要守咧？因為其實我平時晾衫咧就係碌棍嘅。嗰碌竹棍係嘛？係啦，嗰碌竹棍咧，有陣時我都擔心支棍會斷嘅，但係咧我用咗咁耐咧，其實都唔會斷。其實都幾穩陣嘅喎。係啊。咁有啲咩限制啊？我諗會唔會係唔可以曬被？其實好似冇呢個限制嘅，我諗你係曬咩都得嘅。因為我以為曬被太重咧，我驚佢冧嘅，原來唔係。咁係咩咧？其實就係咧，你晾衫之前咧係要 make sure 你嗰個衫啊係冇滴水啊。係啦，如果你個衫係滴緊水而晾出去嘅話咧，係有機會咧係犯咗法㗎。係啦。咁呢個咧都好 make sense。咁其實香港都係咁嘅。但係香港嘅晾衫位咧，其實同新加坡咧係有好大分別嘅。咁如果係香港公屋嘅話咧，其實晾衫位咧應該係，因為如果你喺香港晾衫嘅話，其實嗰支棍咧，即係公屋啊，係應該係打橫嘅。同埋佢係不鏽鋼嚟嘅。係不鏽鋼嚟嘅。同埋佢有一個駁位啦，斜啲嘅駁位啦。咁應該係擔心以防有啲人咧，嗰啲衫咧就濕嘅。咁就會鬧落去咁樣咯。但係喺新加坡咧就唔同嘅，新加坡咧係一碌棍咁樣伸出嚟嘅。咁各有個好處同唔好處啦。新加坡嗰個好處咧就係啲衫咧可能可以晾得更出面，咁啲太陽咧就更加容易照到。個唔好處可能就係有陣時晾太多衫咧，好重支棍，拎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有陣時都擔心支棍飛落去或者其實都係真係，其實真係。咁香港晾衫嘅好處係梗係方便啦，因為你咁伸出去隻手咧就冇咁危險咯，因為就咁勾啫嘛，係咪？但係唔好處咧就梗係啲陽光啊，就冇咁容易射到啲衫，因為你全部都係同一個角度。咁咧如果特別係曬被咧就好難。冇錯，曬被係比較難，香港真係。我見我媽媽通常曬被都係落公園嘅要。係，呢個真係好有趣。好多人喺屋村曬被嘅話，真係會落樓下公園度曬嘅。但新加坡直接攞起支棍就得啦。係啦。好啦，嚟到第四個嘅規矩咧，就係關於食煙嘅。係啦，知唔知 HDB 有咩 area 咧係唔可以食煙嘅咧？屋企應該得啩？屋企得，屋企係你自己地方係 OK 嘅。咁應該係後樓梯。後梯啱，冇錯。仲有冇？走廊。走廊都啱。仲有冇？仲有啊？仲有一個好大嘅地方。會唔會係嗰啲停嗰啲叫咩？單車泊車位。係啦，嗰度叫 void deck。係啊，咁 void deck 嘅意思就係咧 HDB 樓下有蓋嘅地方啦。其實嗰啲地方都係唔可以食煙嘅。但係其實我諗住嗰啲地方係可以食煙嘅，因為都係即係比較公共啲嘅地方啦。咁所以我唔食煙啦。咁即係其實佢哋最大可能應該就喺屋企食煙嘅。係啦，或者係有陽光冇瓦遮頭嘅地方。就 OK 噶啦，咁我覺得呢個規矩都唔錯，因為可以維持到 HDB 嘅一個乾淨程度啦，係咪先？咁就唔會周圍都有二手煙嘅味道啦，咁樣咯。好啦，嚟到最後一個咧，呢個係比較有趣嘅，咁呢個香港應該係唔得嘅，就係咧 HDB 咧，其實咧係可以攞嚟 run 一個 small business 嘅。呢個我哋之前好似都有講過，之前嘅影片都有講過，其實咧係可以做一啲小生意啦，即係大生意唔可以做。係啦，大生意真係大生意唔可以做。係啦，大生意大茶飯就唔可以做嘅。如果你嘅生意係大到咧要請人嘅話咧，咁呢個生意就唔可以喺 HDB 度做噶啦。如果你話係好少人一個 handle 到嗰啲咧，係冇問題嘅。即係譬如係整下餅啊，賣下餅啊，係啦，冇錯，或者按下摩啊，應該得㗎。呢啲係得嘅，得嘅。總之你個生意係唔會大到要請人嘅話咧，就 OK 㗎啦，就可以喺入邊 run 你個 business 㗎啦。咁呢個都幾好，我覺得。咁有個問題啦，咁原本咧 HDB 咧就應該係住人㗎嘛。咁我其實可唔可以將佢改裝成好似成間鋪頭咁樣嘅咧？哇！呢個真係好問題喎。我自己覺得咧就應該係得嘅，因為點樣裝修係你嘅自由嚟㗎嘛。但係我記得咧，如果你要拆一啲主力牆咧，好似係要攞 approval 嘅，所以係我覺得係應該係 OK，但係你就唔好喐到佢原本嘅結構咯，我諗係咯。因為其實我都有聽過啲朋友講咧，就係 HDB 咧，有啲位咧係唔可以裝修嘅，即係譬如係冇記錯應該係廁所嘅水喉咧，係唔可以遮住嘅。咁所以咧，可能呢啲要求咧都係
適用翻，即係就算你係 business 嘅一啲裝修咧，你都係需要遵守翻呢啲咁樣。應該就係啦。究竟 HDB 可唔可以裝修成公司咁樣咧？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咧，可以 comment 話我知，因為我真係冇了解過呢個問題。係啦，冇錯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同你介紹咗啦5個關於 HDB 嗰啲規矩啦。咁你覺得最有趣係邊一個咧？我覺得最有趣嘅應該會係可以養狗，唔可以養貓。呢個都真係幾有趣嘅，真係幾 specific 喎。呢個起碼我可以養狗，可以養隻寵物。其實都係，我覺得已經係唔錯啦。我今日真係長知識喎。冇錯，其實 HDB 真係有好多嘢可以講嘅。睇下我哋將來有冇機會再講多啲俾大家聽咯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唔知大家咧有冇啲喺 HDB 嘅一啲有趣嘅規矩咧，想 share 俾我哋嘅話咧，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哋聽嘅。冇錯啦。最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